發覺身邊嘅朋友係會遞減嘅一路，即係以前細個可能我打波嘅時候就會更加多朋友咁嗰陣時嘅又有隊友啊、學校啊咁樣各方面咁樣。咁但係人越大嘅時候就會慢慢開始少啲、少啲、少啲，出現得喺對方嘅生命當中，其實係要幫到對方成長嘅。我覺得先稱之為係朋友，而唔係純粹嗰啲即係大家所謂嘅酒肉朋友，又或者係我淨係會講好説話俾你聽，即係你想聽啲乜嘢係你啱聽嘅，我就講嗰啲俾你聽，係純粹為咗令你開心、令你舒服。但係我明知嗰樣嘢唔係為你好，喺我嘅定義上呢一種就唔算係朋友。所以我覺得朋友係應該要為對方嘅成長都要負翻多少責任嘅，先叫真正朋友。因為我相信呢個世界上冇一個人係會唔珍惜自己有嘅關係。因為如果你唔珍惜我，你唔需要開始啦。你每一次開始某一段關係，友情又好，愛情又好，所有嘢都好，你一定係經過慎重嘅考慮，咁你先會去踏出呢一步。咁我相信其實大家都係會想追求一個 long term 嘅關係，所以唔會有人會刻意想去摧毀呢啲關係。咁但係大家可能睇到嗰樣嘢就未必會係，即係可能會睇得片面少少，可能就純粹覺得哇，點解要咁做啊？或者哇，唔想咁絕情或者之類。咁但係你討論緊嘅呢個人係背負咗幾多？其實你唔知啫，你睇唔到嘅。做我哋呢一個行業，以前有前輩同我講過，就係其實你做呢行好難識到朋友嘅，因為太多利益關係啦，即係冇以前細個或者你打波嘅時候識朋友，或者一個交到心嘅朋友咁容易啦，相對上。咁我初入行嗰陣時，我唔信嘅，即係我覺得其實呢個都係個職業啫。咁就算嗰個職業你嘅身份係點樣，其實都唔會影響到你同朋友交流嘅嗰個心噶嘛。因為大家做朋友都係交心嘅，咁但係好似就真係慢慢會印證咗嘅，你做呢一行係真係會再難咗識朋友。但係如果真係有新朋友出現嘅話，我係絕對唔會抗拒。即係大家可能會覺得我雖然內向嘅，但係我唔係嗰種會埋嚟嗰度，即係嗰種人嚟。即係我都係會，其實我一路都 keep 住有識新朋友添，即係依然而家都有一啲新認識嘅朋友住關係。跟住你同芝華唔係我嘅朋友，係我嘅親人。佢哋兩個都唔係朋友，佢哋好似做唔到 friend 咁。但係佢即係芝華就會點啊？當然傻下咯，唔知咩事啦。咁但係雞尾就會有少少覺得做咩啊？細路有嚟入侵我哋，即係雞尾係接納唔到佢做朋友嘅。咁但係佢而家就唯有接受咗，佢應該以後都喺度生活㗎啦。因為初芝華翻屋企嘅時候，佢可能覺得做乜多咗一隻嘢㗎咁樣啊，睇定啲先啦，算啦，唔好理佢。點知過下一個月，佢而家已經接受咗佢唔會走喎。咁所以佢唯有焗住接受。咁所以呢個我哋就係親人咯，即係佢哋都係親人，佢哋都唔係朋友，佢哋冇得揀，佢哋親人。